而家你永遠都係嗰啲人做，有啲人瞓喺度就當選噶啦，好似張文光，佢使乜努力啫？佢教協個位揾余泰山，七屆功能組別係嘛？講民主喂，揾余泰山嘅瞓喺度就贏噶啦，係嘛？咁選嚟做咩啫？使乜選啫？你咪去打崩頭咯，係嘛？佢老神在在坐喺度就已經有個位噶啦，係嘛？所以你而家公民黨就係由於吳靄儀唔知選定唔選，咪曾經呢個湯家驊走去揾阿李柱銘，係嘛？叫佢做翻雞，係嘛？叫佢走去選咯，選功能組別啦，保住嗰個位咯，係嘛？喂，征父晚年失節啊，就不如老技從良。你係要呢個征父晚年失節，都可算陰毒。我話俾你聽，係咪先？好簡單，你睇到晒呢啲人嗰啲面目嘅，係嘛？我哋就真係冇乜運行噶啦，我哋都係好慘噶啦，咁唔緊要，但係我哋都有個責任去揭穿呢啲咁嘅所謂政客嗰啲面具啦，係嘛？好啦，講翻陳太，上次我哋支持佢，今次我哋梗係唔會支持佢啦，佢係我哋對手嚟噶嘛，大佬。我就唔明啲民主派成日有啲人喺度講一句說話，陳太唔出嚟，民主派就攞唔到幾多個位，或者咧，你辦唔間成日都係講位嘅，係嘛？民主派就可能得3個位啦，3個位都可能不保呢個楊森講噶嘛。哇！你真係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威風。你撈咗20幾年係嘛喺個政壇度，你民主黨啊前身係匯點啊公民啊夾喺呢個你港同盟搞咁多年，你而家就俾個老太婆就可以代表民主派係嘛？冇咗個老太婆咧就民主都冇希望係嘛？呢個肥佬黎仲話冇陳太唔去選啊，普選都無望啊！哇離晒譜嘅，基本上係你明唔明？咁好啦，你其他人算係乜嘢咧？係嘛？你而家喂？要靠個阿太出嚟，你港島區先至可以鎮住，公民黨都係咁睇嘅，係嘛？佢係吸票機，即係好在阿太呢次咧，我覺得佢退選係英明嘅，係嘛？如果你參選咧，你又真係壓住人哋一個位嘅。所以我早前咧，我曾經同啲記者講，我話阿太最好快啲決定，你唔好阻住個地球轉，係嘛？我唔排除會去港島區追殺熱樓噶嘛，你快啲講。幾樣嘢喐嘛？嗱，我咁講啦。陳太唔選係佢最贏得最高嘅，因為佢今次參選一定冇17萬票，啱唔啱啊？佢可能得翻幾萬票，最風光嘅時間過咗，仲有任何政黨唔會幫佢協助佢噶嘛，只有自己政黨去攞票啦嘛，所以佢今次宣布退選係嘅，大佬啊，咁你民主黨要掹3尾噶嘛？人哋講明唔中意掹3尾啊嘛，係咪？你民主黨要掹3尾先夠，希望夠2個位噶嘛，係嘛？嗱，所以而家個形勢咧，其實港島區咧冇咗陳太之後就好明朗。嗱，你建制派就係呢個葉劉淑儀一張名單就搭史太祖，係嘛？後邊都可能仲有一個嗰條陳志鵬。咁啊，如果有10張名單或者9張名單，佢最好係抽到9號啦，係嘛？即係抽到9號就最好啦，葉劉淑儀同阿史太祖係嘛？係嘛？咁啊，即係9號啦，係嘛？即係男女組合。男女組合啦。嗱，你有時咧，你又唔係成日爛 get 噶，我覺得你有時反應又會幾快噶，真係牛又就你真係你通常你都係爛 get 噶啦。咁但係有時咧，你又反應係略快一啲，叻仔係嘛？好啦，佢呢張名單咧，即係由於冇咗阿太。佢可能咧，葉劉淑儀攞一個位咧，就應該冇乜難度。咁就好啦，楞住個史太祖咧，佢又可以呃下啲中產啊、專業啊、嗰啲中間路線嗰啲，即係中間選民啦，係嘛？咁可以呃下呢啲選民咧。咁然後呢個曾鈺成同呢個蔡素玉一張名單啦，係咪？咁佢又要攞2個位，係咪？邊有咁多位攞啊？跟住余若薇、陳淑莊又話要攞2個位，係嘛？咁啊，金乃威又要攞1個位啫。金乃威嗰個就即係民主黨就最識嘢啦，即係最穩陣，1個位應該難度都唔係好高嘅，係嘛？咁剩落嚟咧就何秀蘭、盧永樂、曾建成，係嘛？大家有眼有珠嘅呢3個人，你揀邊個？係嘛？有眼無珠，你又會揀其他人。你有眼有珠嘅，你就唔使問，你都要揀阿牛。我話俾你聽，所以阿牛唔係完全冇機會嘅，各位朋友，係嘛？所以大家一定要支持佢，佢係有機會去衝呢個最後一席噶嘛。如果葉劉淑儀嗰張名單突咗啲票，又唔夠第2個位；如果曾鈺成嗰張名單又係咁樣突咗，又唔夠第2個位。蔡素玉再冇咁好運就攞唔到第2個位。蔡素玉咧就攞唔到第2個位。係嘛？咁啊，或者當佢葉劉攞嚟，喂，佢嗰度又唔夠第2個位。嗱，你2個會有啲票會抵消嘅。咁然後民主派冇咁好彩噶啦，你公民黨實攞到2個位噶，寫包單啊，你夠膽？嗱，分分鐘要將余若薇排頭添啊，係嘛？你如果將余若薇排尾，未必攞到2個位嘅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你唔好以為一定攞到2個位，我哋驚都未驚過啊，
到時我哋個選舉工程，我哋針對一啲主要嘅議題就嚟攻㗎啦。所以阿牛唔係完全冇機會嘅，係咪？所以我哋每一個區嘅選舉咧，我哋都係要即係去搏命去搶。唔係今次我係相對嚟講3次嘅選舉，我今次好大信心嘅，我係有信心嘅。即係你睇到。依家所藍衣戰士咩？唔係，梗係唔係藍衣戰士。你睇到依家所謂嘅民主派領袖，藍衣戰士解一解喎，即係藍衣戰士咧。自從5月2號之前，火炬手勝嚟跑嗰陣時咧，梗係對藍衣軍陪跑嘅。藍衣戰士不是我。哦，藍衣戰士咧就係其他嗰啲人。嗱，我個好簡單啫嘛。你所謂嘅即係泛民入邊，個個都係空喊口號，就冇實質嘅去做嘅。阿牛唔單止喊口號。係實質去製造群眾運動、保釣運動啦，民間電台新嘅民主運動啦，冇票喎呢啲。喂，有冇票大家清楚？如果單靠佢哋又錫身又唔肯，你講佢哋唔即係講佢哋錫身，你唔錫身啊？咁跟住你搞咗咁多單嘢，然後孭咗幾單官司，咁呢啲可以講。喺一個唔公義嘅個議會入邊，你仲錫咩身啊？你喺度委曲求全啊！不如掃佢哋啦，多幾個長毛咁樣喺議會入邊。你睇台灣個學者個個都博士嚟啦，立法會好多博士啦，一樣都掃場啦，一樣掟杯，即係掃得咁上一場，而家咪可以政黨輪替咯，一人一票選總統咯。喂，由91年有直選到依家今時今日，個個都係所謂精英啊，斯文。個議會不斷萎縮，唔係你睇下港島，唔係你睇下港島區咧，即係你呢班人咧，係嘛？即係個個都係比較右啲嘅，唯一最左嗰個咧就叫曾建成，即係好似同新界西嘅情況啱啱調翻轉，新界西全部都左佬嚟嘅，係嘛？呢個梁耀忠啦、李卓人啦、陳偉業啦，係咪全部都左佬嚟噶嘛？全部都係基層民主派嚟噶嘛？係咪先？但係喺香港區咧，真係大鑊，你睇下。用咗係女性性別取向女人多係嘛，所以有隻狂牛喺度都幾好嘅。嗱，你搵埋條靚妹仔陳巧文兩個喺度跳下草裙舞啊，扭下擰下，呢個真係有數啊，因為叫佢排第2，真係好玩啊。不過呢個純屬講笑嘅係嘛。咁啊，譬如港島區嘅選情咧，大家即係冇咗阿太之後咧，我覺得即係大家可以多啲空間啊。所以佢今次唔選咧，我哋係表示歡迎嘅。我哋唔係好似啲契弟咁樣。即係口是心非係嘛，好失望啊！如何啊？如果佢選就好咯，咁係咪？我哋咧一啲都冇失望，我哋係表示我依家喺度表示歡迎。小隻香爐，小隻鬼係嘛？我喺呢度要平反一樣嘢先。04年嘅選舉咧，當時03年佢贏咗區議會之後咧，鄭宇碩問我會唔會加入協調機制，即係泛民嘅協調機制，我係願意。但係到3月咧就話俾我聽，11月話問我願唔願意入嗰個協調啊，3月就話俾我聽，我哋協調咗啦。喂，我協調冇我份去傾嘅，佢話我哋協調咗，唔受你玩啊嘛。嗱，後尾咧就話我唔願意加入個名單。嗱，呢啲咁嘅鄭宇碩呢啲咁嘅教授講嘅，足之喺6月咧，我喺陸羽酒樓咧同佢拍台我話依家我加入你名單，你話接受啊？佢話唔接受，足之佢哋咪。即係又爭百零票，咪爭800票，爭千幾票咯。唔好話牛類你哋，係你自己。我講過噶啦，唔關李柱銘事噶。佢哋攞唔到第2位係阿牛帶挈噶，同埋阿牛不但止帶挈呢個公民呢個當然余若薇嗰張名單帶挈啊，何依攞唔到第2個位，阿牛嗰5000幾票仲帶挈埋李柱銘嗰張名單攞唔到3個位啊。佢係爭2-3千票攞3個位噶，嗰張名單13萬票，你明唔明啊？13萬幾啊！大家睇到呢啲就係比例代表制吊詭之處啦。李柱銘張名單係131000票，呢個民建聯張名單係7萬唔知3000幾，就多呢個余若薇嗰張名單係800票嘅啫。咁就2個位，13萬票又係2個位，突咗5萬幾票都係2個位啊。佢唔夠第3個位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爭啲係攞埋第3個位啊。嗱，呢啲最大贏額爭幾票爭幾多？1200幾票。嗱，即係阿牛帶挈佢咯，阿牛唔去選，咁佢咪發達啦。佢呢個唔係我排埋佢條龍咪搞掂咯。你又排埋佢條龍，係啦，你排第3咁咪搞掂咯。佢話唔制啊嘛。唔制，佢當你臭死啊！唔係佢喂根本就冇協調，根本就佢哋即係所謂精英領導。嗱，我話。